區參與廣播節目 CIBS 土炮電影人。歡迎大家收聽香港電台 AM621 CIBS 社區參與廣播節目土炮電影人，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阿德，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阿冰啊。喂，阿冰，今次請嚟呢一個嘉賓呢，今次講嘅呢一個行業呢，都係電影圈，但係電影圈裏邊嘅乜嘢種類呢？今次就勁啦！今次我哋請咗重量級嘉賓，佢係做電影監製嘅。電影監製犀利啦，因為監製對於我哋嚟講咧，我覺得佢幾靈魂下嘅。吓，但係我覺得好陌生喎，呢個靈魂。點解啊？例如你冇遇過一個朋友話佢係做監製嘅咯，咁即係做咩噶？咪電台監製可能大家聽得多啦，電影監製可能你會覺得啊，係咪同一類型嘅嘢咧？其實又唔係噶嘛，因為我睇過好多嘅 research 啊，講電影監製可能係一個權力最大嘅喺個電影嘅行業裏邊。即係咪雜誌嘅編輯咁解咧？即係究竟佢實際係做啲咩？佢又可以落好多嘅 order， 又可以管轄好多嘅人員啊，仲可以唔俾佢導演拍戲噶嘛？有時話最緊要係一樣嘢，佢揸錢嘅。哦，我成日都覺得一揸錢嘅嗰個人就係權力最大噶啦。所以我成日都喺度諗啊，電影監製係咪即係大家嘅米飯班主？因為咧有時候我又聽到咧電影監製要孭住好多嘅橋啊，又或者導演有陣時你知導演好叻去創作，但係唔叻去 sell 橋噶嘛。係咁有時候就要拉埋個監製啊，就一齊喂，你幫我手啦，你幫我 sell 我想賣嘅呢條橋啦，咁樣，咁佢就一齊就見老闆噶啦，咁樣，所以監製好重要啊呢樣嘢，或者咩咧？又或者啲人話有佢監製就放心啦，導演新啲都唔緊要，我都有聽過咁嘅講法咯。真係噶？係啊，即係一個有經驗嘅監製就可以令到投資者安心咁樣嘅。投資者放心，呢個廣告嚟嘅。我發覺我哋對監製咧都係好多問題啊，好唔清楚。好問號啊，其實係啊，咁啊要聽眾多啲清晰嘅思路。咁究竟呢思路喺邊度嚟咧？就要請出我哋嘅嘉賓啊！嗱，我哋聽一首歌先。歌曲之後，我哋就會有呢個嘉賓嘅出現啦。我哋會請出今日嘅嘉賓啊！呢個嘉賓都係你啲 friend 嚟噶啦。friend 地啦，淨係 friend 地啫。OK， 事不宜遲啊，介紹咗佢先啦。係。佢做過啲咩戲噶？佢做過，哇呢個犀利啦，大手牽小手啦。仲有咧？你個樣淨係未聽過咁樣喎。梗係唔係啦。係啦，咁啊仲有另一套嘅，因為大手牽小手就係白許靜嘅作品啦，有佢做主角啦。另一套咧就係舊薑清道夫。難道我你又要唱？OK， 好，大家都知邊套唱歌節目噶咯，就嚟呢一個要吓。我請到呢位嘉賓啊，介紹下佢先。文佩卿女士啊 ，Hello， 大家好 ，Hello，Manny 啊， Manny 你好，叫佢 Manny 好啦，好啦，夠啦，唔好響傳道啦。係啊，認識佢嘅時候咧，會同佢講啊，呢個人都同與鬼有緣嘅，其實都係啊，好多嘅電影啊，同佢參與過啊，作品啊，好多係同可能靈異上面啊，或者係一啲點講咧，鬼怪嘢，係啊，鬼怪嘢嗰啲有關。呢個節目講電影噶，聽眾唔好轉台啊，係啊，唔係講鬼故嘅吓，呢個講電影。點解會請到阿 Manny 上嚟咧？因為佢有擔任監製呢個角色嘅一啲經驗咁樣嘅，咁所以都想知道，因為監製我哋大家可能行內人或者行外人啊，我哋啲唔識監製嘅會覺得啊，監製管數噶嘛，成日聽人講話要控制 budget 噶嘛，同導演一定唔啱牙噶嘛，一定鬧交噶嘛，即係究竟監製係咪真係咁樣嘅咧？就要交俾 Manny 剖析下啦呢件事。監製其實多數都係一個冇乜，即係喺市面上可能大家都唔係幾認識嘅一個崗位啦。咁大家你覺得監製係做咩？管家咯，即係會計。其實咩嘢都關佢事噶。如果你問我嘅話，因為監製頭先我所講啦，管數啦，咁即係佢要控制成個拍攝嘅 budget 啦，唔可以超支啦，超支又唔知點樣同老闆交代啦，係咪先？咁跟住又要可能管埋場裏邊嘅一啲雜務啊，一啲人手啊，我會覺得係啊，基本上或者導演有陣時有啲無理嘅要求，有時監製就要出馬啦，因為冇人講得掂啲導演，監製就會出嚟，喂，我冇咁嘅錢喎，唔好拍得唔得先？你咪拍啦你，而家轉導演啊，係啦，再籌轉導演啊嗱，即係咁樣噶嘛，會唔會咧？監製嘅位其實我自己覺得
頭先你講嘅嘢多少會牽涉喺入邊啦。嗯。咁但係一個人唔會去到可能睇嗰日食飯有冇乾炒牛河嘅地步嘅，即係管到咁細。但係反而我覺得監製有好幾樣嘢要做嘅，就係我覺得3樣啦，即係頭先你講到其實比較business， 即係做即係同錢有關，即係去管數嗰一 part 啦。但係好多人可能冇留意到就係筆錢點樣嚟啦，又或者大家好 focus 筆錢點樣使啦。咁仲有一樣就係其實部戲將來點樣出去賣埠都係個生意嘅一部分啦。或者喺香港嘅市場，你要點樣去營銷好呢一部戲？係咪香港觀眾想要嘅嘢？或者你達到香港觀眾要求，而家可能經常出現嘅面對中港合拍片嘅時候，又會有內地投資者可能去問你，喂，其實大陸又啱唔啱㗎？你唔上大陸嘅時候，又可能會有其他新加坡啊、馬來西亞啊、台灣，咁你可能如果能力做得到嘅話，就希望可以考慮到其他市場，一套香港電影可唔可以國際化少少？哇！你咁樣講咧，某程度上電影監製係一個商家嚟㗎。我覺得係呢一部分，因為我覺得有3樣嘢嘅，即係做一個監製 suppose，即係會有分你做 business 定做 creative。咁我覺得生意係其中一部分咯，因為當你請咗一班可能咁好嘅導演編劇翻嚟嘅時候，佢哋去主導咗個創作，但係其實背後嗰盤生意或者因為始終你電影係一個 entertainment 嘅嘢嚟㗎嘛，咁你要去處理，喂。咁個市場係咪真係中意呢樣嘢？或者你拍好部戲啦，你點樣去帶俾觀眾？你個戲名改得啱唔啱呢？即係佢戲名都係你哋有份參與嘅，只有唔係導演一個決定晒嘅。唔係㗎，如果其實可以嘅話，當然做到一個溝通就係咁導演去諗好咗成個故仔啦，諗咗每一個鏡頭點樣去拍攝啦，佢係嗰個畫面入邊嘅一個主創人員嚟㗎嘛。咁但係畫面以外嘅嘢，其實每一個人嘅能力都有限嘅，咁監製都有監製嘅團隊出去做咯。係，因為不如咁講，導演咧可能對翻電影內部多啲，可能監製對翻電影外部多啲，可能你講宣傳啊，同老闆接洽啊，揾好多嘅贊助商啊、投資者啊咁樣咧。咁演員嘅 line up 關唔關你哋事？都關事㗎。當然有時可能導演同某啲演員比較 friend，佢中意自己去揾 OK 嘅。咁但係好多時其實點解演員中間會有一個經理人喺度咧？咁就相當於因為佢要做一個緩衝位啊嘛。去可能討論大家情投意合，咁但係去到討論價錢嗰一 part 啦，真係好現實地嘅時候，咁其實監製亦都就係要去負責呢一部分咯。咁你可能導演同個演員好 friend 啊，你啦搭膊頭啦拍，咁但係其實 business 嗰 part 你都要交翻俾個監製咯。但係我想問下，即係站於監製嘅呢一個立場上面咧，點樣攞到個平衡咧？喺呢個創作上面，同埋喺呢個生意嘅商機上面，或者執行啦，錢都牽涉。係啊，因為拍到一牽涉到錢嘅時候，好多時候就扼殺咗好多創意噶嘛。你點樣可以從中取得個平衡咧？自己？我覺得好嘅監製係會自己同自己打交係正常嘅，無啦啦會講嘢鬧自己嘅。係啊，因為你一定會希望本身個電影嘅內容好啦，或者你一開始點解要幫呢個導演去拍套戲嘅時候，你一定係睇中呢個導演或者佢帶嚟嘅故事入邊有一啲特質喺度噶嘛。咁如果你不斷為咗個生意而最後覺得其實不如連條橋都換咗佢嘅時候，咁你真係做緊一啲違背自己嘅事情，冇意思啦，去到呢個地步。咁所以真係要提醒自己咯。就算可能有好大筆錢嚟嘅時候，咁個主導權或者個創作權究竟放咗喺邊度？你係咪剝削緊導演同編劇？真係好睇個監製嘅。明白。咁其實生意係一部分啦。咁其實我覺得監製亦都有啲監製佢會去做 creative 嗰部分嘅，即係尤其是可能而家你行內有好多資深嘅導演，佢都會轉去做自己做埋監製，做埋監製 focus 喺 creative 嗰 part， 咁都會多嘅。會唔會係容易啲？因為譬如陳可辛導演佢自己有可能成日都做埋監製啊，自己控制 budget，自己度埋橋，自己做晒劇本噶嘛，一腳踢噶嘛咁樣。即係對於佢哋嚟講，會唔會更加容易控制 budget 咧？哇！所以咪就係自己同自己打交咯，即係每日都好矛盾地生活咁樣啦嚇。咁但係頭先阿冰都有講到咧，即係揾演員係咪有關你事咧？阿監製係㗎，其實我每日都揾緊演員㗎，呢個係真㗎喎。咁得啦，我要梳翻個領頭先。你當今日個頭領係一日可能，譬如我講緊我過去2個月，可能我
簽咗可能超過10幾份嘅演員合同。每日都喺度同演員丟緊嘅喎。但係，譬如話你有啲戲你係未上映嘅，或者你唔知道個劇本未到添啦，直情你就簽定啲演員，到時有啲咩需要就用啊，定係？多數係因為嗰一部戲同個導演咧，大家都有個共識啦，同投資者有共識啦。我係要用呢個 A 君嘅啦。咁我哋就要去 mark 一個嘅 schedule，咁就A 君你9月1號到幾月幾號得唔得閒啊？係，咁就要有一個合同喺度咯。你就係星探嚟嘅其實。我好奇喎，如果就呢樣嘢，喂，你有啲咩衡量咧去揀嗰個演員？因為尤其是電影製作係講緊套戲未上，即係可能年幾2年前就已經要揀演員，佢可能未紅㗎喎，係啊。即係你哋會有啲咩考量？即係你講到主角咁咯。真係舊姜清道夫個 case 真係幾得意嘅。因為嗰陣揀嗰個女僵屍咧就揀好耐，咁甚至乎咧，即係大家都知阿林明禎最後係佢演啦。咁但係未即係在之前咧，大家又諗咗好耐，跟住又同導演飛咗去台灣嚟個海選咁樣，跟住一日係見咗70幾個女孩子啊，喺一日之內喺台灣70幾個。係啊，咁個導演就開心啫，咁我就大佬，但係我睇女僵屍，我睇咗70幾個女仔麻木晒隻眼，已經係，哎呀，我唔知咩靚女啦。但係有冇一個即係出名嘅可以講到係有冇一個人選係除咗林明禎以外，你哋有 in 過覺得都好大機會喎？即係點啊？意思係 in 之後佢有即係好大 Final Four 咁，而我哋又識其中一啲人，即係你哋認識，但係我哋又唔覺得唔適合嘅。又唔好唔適合，我呢種原因同埋討論之後冇揀到，係啦，最後都係冇揀到嘅，或者個期唔啱嘅，我唔知啦。嗱，我覺得係我哋係唔應該 specific 咁樣去講任何一個人噶嘛。係。咁啊，撇除呢一樣嘢啦。啱嘅時候，你可能係考慮，真係可能市場因素嘅，又或者嗰個演員嘅 attitude，佢會唔會願意為你呢一部戲付出咯？又或者會唔會因為另一啲對手而影響咗個選角？即係例如我男主角揾咗即係有某大明星啊 B 君咁就係啊，你要好早期同佢講，嗱，呢套戲係有 B 同 C 嘅，你好唔 OK 先？咁你唔可以中途殺咗佢嘅仇家入嚟，咁佢可能本身已經喺演員合約入邊已經好 specifically 咧，就係如果你最終演員嘅組合跟你嘅合同有變咧，我會拒絕演出㗎。又唔好話一定仇家嘅，可能同係嘅 competitor，又或者唔好講仇家咧啦，可能前度情侶咁，佢哋都未必想見到對方喺同一套戲出現嘅，佢會覺得你抽我水喎，你家下好尷尬喎，又有花邊新聞啊，點解個題目咁花邊嘅而家？但係即係喺演員揾嗰方面嘅時候，會唔會遇到啲掣肘啊，好麻煩啊？定係其實都好容易？因為有時候你揾靚仔靚女就好容易啫，即係好多時候好多地方都有噶啦。但係揾啲特別啲嘅，好似我呢個身形嘅咁樣，要揾一個可能好瀨啡嘅人選嘅時候，會唔會好難揾到呢啲人呢？其實揾演員，尤其是新演員係真係有難度嘅，因為譬如我自己呢邊啦，係真係一直喺度物色新演員，但係如果呢個年代我真係有諗過，我自己走出街見到某個侍應真係好靚仔，然之後同佢講嘅話，我自己 so far 我都未做到呢一步，好尷尬啊！係真係好尷尬，即係唔同以前個年代嘛，冇網絡世界嘅時候咧，好正常嘅咁樣去認識新人。但係而家就我都好努力嘗試，可能喺 IG 啊，定期有同事幫我可能 research 到有一批新人出嚟去睇就，係難少少嘅，因為但係你咁講又覺得方便咗，因為譬如 IG 啊、Facebook 啊，即係嗰啲呢啲咧，網上嘅平台咧，你會更加容易揾到呢個人，再睇到佢可能查家宅咁樣，睇到好多資料、好多相，又或者佢 upload 過啲咩片咁樣。但係女仔咧，其實就會好多時有個出現咗現象咧，就係啲樣我分唔到啊。係即係冇乜 character，好多 filter，多數係一字眉啊、大眼，跟住我分唔到啊。但係反而咧有啲好多而家其實金像獎啱啱呢期咧有好多新嘅有特色、好有氣質嘅新女演員，我覺得真係幾唔錯嘅。但係你會約佢出嚟㗎嘛？事後再即係你覺得睇完呢一個都啱啦，呢個 IG 事後就呢啲我唔知啦，即係啦。但係就你揾到你覺得呢個幾適合我呢個對象，會約佢出嚟再會係啦，會約埋連埋導演一齊見咯。大家見個面啊，當做個朋友。會唔會試戲咁㗎？定係試戲係另外一啲人做？試戲其實好睇演員嘅，除非佢真係好新嘅演員啦。
咁佢就因為有時係佢哋未必願意去做。如果你可能已經上咗神台咁上下嘅時候，覺得哇，你唔好搞我咯，仲搞 casting， 真係你睇我啲戲啊，我講試戲。咁啊係，咁啊呢個時候我哋休息一陣先，聽首歌先，我哋翻去化個妝先。好啊，出翻嚟俾監製再甄選一下。社區參與廣播節目 CIBS 土炮電影人，歡迎大家收聽 CIBS 社區參與廣播節目。呢個節目叫做土炮電影人，我係阿德，我係阿冰，而我哋身邊呢位嘉賓有佢阿 Manny， 我係 Manny， 你好，文佩卿，咁啊都要講翻個全名俾大家聽嘅，大家去 Google 下，係啦，電影監製嚟嘅，咁啊。又唔好咁講喎，新人就應該離你好遠啦，已經。我係監製裏邊嘅新人，係咁都得，好有經驗嘅一個電影嘅人員啦。咁啊頭先都有講到關於好多監製上面喺行內究竟係做過啲咩嘢崗位啊，負責啲乜嘢啊，或者揾演員係點樣啦。但係都想問多少少，即係喺電影圈裏邊，其實監製點樣去控制嗰個預算呢？即係成日都講話佢哋係一個管家，要睇住衰啲講句叫做睇餸食飯啊，佢哋叫做咁樣。咁你點樣係咪每一個組別都要整一個 budget breakdown？咁都要係每一個唔同嘅範疇都要寫好晒，用幾多錢幾多錢咁樣嘅咧？基本上嚟講係㗎，會有一個好漫長嘅 Excel 表啦。咁然之後入邊可能連究竟每日嗰個大家嘅膳食費用啊，最緊要最擴張㗎啦，究竟係幾錢都有嘅。咁當然啦，但係其實個 budget 除咗監製去睇之外，咁但係去做 budget 嘅人咧，其實尤其是係 on set 啦，咁亦都好視乎個製片，即係最前線嘅製片去控制個 budget 㗎。即係拍攝喺現場就會有第二啲同事負責去運作嘅。係啊，冇錯，因為喺現場其實你會有一個製片啦，咁佢亦都有佢嘅助手尤其是你有個景，咁其實香港嘅製片制度咧係都幾得意嘅。如果你可能喺其他大陸啊、星馬啊台嘅時候，會有啲生活製片或者會有演員嘅製片。點為之生活製片咧？例如海外教你拍攝嘅時生候，個演員話我冇 SIM 卡喎，咁我就有啲衫未洗喎，咁個生活製片就要去處理咯。係咁終點製片其實就會分得好清嘅。香港咧嘅製片就好犀利嘅。係香港嘅製片團隊佢就真係差唔多一手包辦嘅。係甚至乎某部分嘅演員咧，佢哋都可以有能力自己揾到嘅。咁所以有一部分其實嘅錢呢，就交俾製片去管啦，即係當你睇到筆大數之後，咁有啲細數咧就交俾製片。但係頭先有講到咧，你話製片係一個比較前線啲嘅人員啦，點解佢哋會屬於前線，而你哋會幕後多啲咧？例如可能即係拍攝期間 on set 咁樣啦，咁製片多數啦，一定會喺現場嘅。同個 location 嗰個場地你租咗屋企去拍，咁嗰個屋主咁你要同佢雕啦，咁呢個係製片嘅工作啦。製片團隊仲有其實劇務啦，咁然之後你可能你拍街咁樣警察嚟揾你，喂有人告你阻街，喂唔係申請咗，你申請咗紙咧，張紙又今晚唔見咗，咁即係呢啲無端端喺條街度要霸住條街同人去雕嘅，即係去討價還價嘅，其實就係製片咯，就係前線嘅，即係默默喺度保護住佢哋喺度拍攝。係啊，即係佢哋真係默默保護個導演，即係無端端 OT 咁個景又唔俾得你，呢啲就要製片去處理㗎啦。即係就嚟拍完就嚟拍完，仲有一話我仲有5分鐘就5分鐘，跟住又講咗5個鐘嗰啲。換句説話講係成個即係劇組嘅一個保安人員㗎嘛，保護你哋啦，又要幫你哋傾啦，又要幫你哋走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咁樣。保護人員啊，我又唔知點可唔可以咁樣叫佢個製片會，如果一個好嘅製片會令到導演好安心，連個監製都會好舒服咁樣。係咯。但係有冇試過遇到一啲比較搞笑？頭先你都有講到啦，遇到製片可能突然間唔見咗租嗰張紙嘅，突然間唔見咗，又或者係遇到一啲人物突然間可能會走過嚟同你講，喂，你唔可以喺度拍攝，你阻住我。呢啲真係差唔多，可能遇上當地嘅
大哥咁樣噶嘛。當地即係未必係大哥或者係村民啦，有時你會去到一啲村屋度拍攝啊，好講風水噶嘛，佢哋有時候咁佢哋就會覺得，哇！你咁樣入嚟拍攝就將我哋風水搞禍咗喎，咁啊將我哋條村搞到咗個龍脈喎，咪係咯，我家 B 仔而家喊緊啦，仲唔係你搞出嚟嘅？係咯，點你識算做啦係嘛？係啦，最緊要就係嗰句你識做啦，你識做啦。係啊，咁跟住然之後可能製片就問監製，我哋仲有幾錢剩啊？我唔識做啦呢我鋪。唔知啦咁樣。咁其實係㗎，呢啲都係製片啊、助製、執製啊去處理嘅。明白。咁啊，頭先都有提到就係話監製咧都會有陣時牽涉到 creative， 譬如有啲位你要同老闆去傾嘅，老闆話其實我唔係咁中意條橋裏邊有呢個嘅出現喎，你點樣同佢導演去bargain咧呢一樣嘢又？有兩個方法嘅。係第一個方法咧。就拍咗先算啦，不如點樣拍先算？拍咗我先諗下點樣同老闆交代啦。講笑啊，呢個真係呢個真係好最差嘅情況啊！真係查唔掂做啊！我唔理啦，你拍咗先啊！即係導演嚟，有時其實反而拍都要錢嘅，其實都唔係。咁有時候你頭先係講，如果條橋唔 buy，但係導演又想拍自己中意拍嘅嘢，咁其實本身都你真係監製會遇上任性嘅導演咧，就係我唔理。我要照拍，又或者咁啱嗰日唔知點解使開咗你，咁啊，就連啲線人啊、製片都使開晒，團隊使開晒，我唔理，我要拍。咁係有呢個嘅任性導演係經常有啦。咁如果第二個方法好啲嘅，其實我覺得有時啊，就算可能係投資人或者係宣發部，又或者係美術部，佢俾出嚟個意見，其實總有啲原因嘅。咁你其實衡量一下咯，嗰個樣嘢，因為其實佢哋都係個觀眾嚟噶嘛。咁如果嗰樣佢俾出嚟嘅嘢係合理嘅話，其實係應該討論咯。即係未必我完全好啦，佢講我要做，但係咁佢就算 as 一個觀眾，咁明眼人睇到係咪合理，咁咪去 revise 嗰樣嘢咯。咁頭先聽你提到美術部啦，咁其實唔同部門佢哋嘅 budget 啊或者支出，其實都喺你哋管理底下啦。係咁我又想知其實係點樣分配，又或者有冇啲實例去分享下？即係嗰啲點解你分咗俾製片部咁多錢，分俾美術部咁少錢？揾佢揾景咁多，我美術部咁少錢，佢揾景大晒啦，而家嗰啲咁樣噶嘛？你講得咁親切，一定係有試過啦。講啲嚟聽啦，講啲好聽啊。其實筆錢點樣去分啊？其實你要真係我自己會考慮嗰部戲係咩劇本先噶嘛？係啊，即係你。錢你就得10蚊去買餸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嗰日係要打邊爐嘅話，咁不如你使多少少錢去買肥牛啦，順便食埋嗰餐飯啦。咁但係所以個 case 係如果我今次拍嗰部係例如鬼片嚟嘅，哇，咁就係咪應該使多少少錢喺個特技化妝嗰度啊？嗰隻鬼唔似真唔得，或者喺個 CG 嗰一 part 咧，即係畫得假係好難接受噶。又或者今次呢部係咁文藝片係咪可以請啲貴啲嘅演員啊？又係得嗰10蚊買餸，咁就衡量下啦。可能本身個文藝片導演佢有 request 好高嘅人工咧。但開頭嘅時候咧，你有提到咧，監製亦都可能要出去揾一啲劇本啦。喺你哋嘅角度，你哋點樣衡量一個好嘅劇本？你點樣去分析佢，去買定唔買翻嚟好咧？哇！喺呢一個問題，係嘅，每一日都會讀好多劇本，好多分場大綱。好多時候嗰啲劇本係咪佢哋會自己遞過嚟俾你？編劇我寫咗咁樣，你不如睇下啦咁樣，定係你自己去揾咧要去？其實真係幾樣都有嘅。自己 walk in 過嚟會有啦，即係 send 過嚟。其實但係反而個數量都唔係最多嘅。咁咁因為我公司係 MM2 嚟噶嘛，咁上年就搞一個新晉導演計劃，其實就收得最多，因為有百幾份嘅作品喺度，咁然之後事後佢哋會再 send 一啲劇本過嚟，咁呢一個招募咧就真係一個大量嘅故事啦。咁自己去揾都會有嘅，但係好多時個衡量因素會係。我睇完之後，我可唔可以一句去記得究竟呢個故仔講咩咯？OK，one line synopsis。即係你睇完自己睇完啦，翻到去我會唔會記得呢個嘢主力係做乜嘅？不如講下舊姜清道夫啊！你用一句嚟講下，即係當初遇到呢個故事嘅時候，係咪有一句
舊薑清道夫呢件事又好唔同㗎喎，呢個係即係殭屍愛情片。嗱，監製我就有個天衣無縫嘅故事，佢係一套 surreal 嘅殭屍愛情片，又有愛，得唔得先？又會咬人，哇出奇蛋咁樣喎。呢個 case 好唔同嘅，因為牽涉我自己入行嘅經過，係咁所以咁又要講啦。如果牽涉入行經過嘅話咧，我哋不如休息一陣先，轉個頭翻嚟就聽下 Manny 嘅入行經過究竟同舊薑清道夫有啲咩關係啊？聽完首歌翻到嚟，繼續有土炮電影人喺呢度，有阿德同埋阿冰，仲有我哋嘅嘉賓 Manny 喺呢一度嘅。Hello， 大家好。Hello， 咁啊頭先咧提到話，究竟舊薑清道夫同 Manny 嘅入行經過有啲咩嘅聯繫喺呢一度咧？好需要聽啦。哇！喺舊薑清道夫嘅起點咧，好似上一世咁遠咁滯，真係。上一世添啊！其實本身嗰兩位導演阿細同阿恒仔咧，係我入行好早期認識嘅朋友嚟嘅，因為我一開始入行就唔係做製片啊或者監製啊、行政啊嘅嘢嘅，咁我就係做編劇開始入行。編劇。咁一畢業就開始做編劇啦，咁就第一班認識嘅可以話係行內嘅朋友咧，其實就係阿恒同阿細，咁即係一齊大嘅。我仲好後生嘅，我係新人嚟嘅，我仲佢仲一齊大緊嘅，依家所有中女都堅持係新人嚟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我同阿細後來都合作咗好幾部，咁繼續去做編劇寫嘢嘅。咁好耐咧，其實佢哋已經講過舊薑清道夫呢個故仔咧，本身個名係叫我的殭屍旅遊嘅。咁因為嗰陣我仲寫緊嘢嘛，跟住好啦，我又幫手寫啦，咁又寫下大綱啦。咁後來咧寫下咧就變咗曾經有個大綱叫做私奔日記。咁就總之咧，我哋就好想就拍佢哋兩個話自己嘅第一部電影一定要拍殭屍。一定要，佢哋成功咗啊！係咯，成功咗。咁好多人勸過佢哋唔好嘅，甚至乎我哋以前嘅老闆都勸唔好嘅。係。咁但係又唔知點解又有呢一個堅持啦，尤其是佢兩個，佢哋又話自己再上一世，想當年喺演藝嘅時候咧，就10年前已經度咗呢個古仔噶啦。一定係殭屍，一定係殭屍。咁但係殭屍究竟係咩殭屍，同埋點樣拍？係講個主角係男定係女定係細路咧？係撈洗牌洗咗好多次啊！即係同你最初頭做編劇時候傾嘅，到你做監製佢拍啦，可能本身唔係愛情完全係兩回事啊！曾經出過早期嘅版本咧，就少少愛情，咁就話嗰個殭屍咧，其實係某個朋友上3代個阿嫲嚟嘅，咁呢個第一個版本。過不過3代。咁後來就諗下，唔係咁嗰陣啲私奔日記又係點？係啦，私奔日記咧，嗰陣我好中意嗰個 tagline 嘅，我仲自己寫句參加呢個 HAF 咧嗰個 tagline 就係話一個離家出走嘅小孩，遇上一隻要落葉歸根嘅殭屍，決定要帶佢回家。係啊，就咁樣一句。有陣時做編劇人寫劇本係咪就係要啲矛盾位啊？一個就好極端，一個就另一個極端，兩個撞埋一齊就得啦。咁跟住後來就其他編劇埋位啦，咁啊嘗試去寫啦，跟住係瀨嘢啦！原來小朋友嘅劇本寫出嚟咧係拍唔到噶。我哋嗰陣仲揾咗個顧問阿郭子健先生咧，我俾佢睇，佢話你拍唔到噶，俾幾多錢你哋都拍唔到噶。咁後來咁我哋都轉咗做監製嘅嘢啦。咁跟住佢哋又即係大家好似好執迷不滿咁樣樣，唔怕殭屍會死咁樣樣，真係會變殭屍咩？咁後來佢哋就再導演同編劇啦，有團隊喺度啦嘛，就不斷再轉嚟轉去，咁就轉咗就唔係，其實咧我哋呢個殭屍咧要令人相信呢個世界嘅殭屍咧。而我哋遇唔到咧，係因為有個部門喺度。咁而嗰個部門做咩咧？就係自古以嚟咧，就由林正英年代都有噶啦，就默默地匿埋咗喺個垃圾站地底嗰度咧，去幫你捉殭屍，然之後就攞啲垃圾桶冚住佢哋咧，就推落地牢嗰度火化。咁就為咗有呢一個衝突出嚟咧，咁亦都編劇去諗就所以咧一個要殺殭屍嘅人咧，就偏偏地愛上一隻女殭屍，咁佢殺定唔殺咧？
係啦，一個殺僵屍嘅新手。究竟會唔會私奔呢？最後尾咁樣又要揾翻去。咁最後長相廝守咗啦。係啊，原來首歌名係咁樣嚟嘅。佢本身長相廝守個獅字咧，佢話係屍體個屍嚟嘅。哦，都好合理嘅。但係我頭先聽你咁樣講，即係你都係一個好有堅持嘅一個有理念、有堅持嘅人嘅時候，做監製係一個好有堅持、有理念嘅新人。係啦，喺監製呢個位置上面，咪仲辛苦啦。有時候，定係你會更加體諒到，其實編劇好慘㗎，場務都好慘㗎，每個人都好慘㗎，俾晒啲錢佢哋啦。但係你又得嗰10蚊買餸喎，咁我覺得定係因為你兩邊都做過，當你要同編劇溝通，你知道佢有咩難處，或者你知道點樣可以喺呢件事度慳到啲錢咧，即係會唔會有幫助啊？嗱，係會嘅，喺個知識上面，即係頭先講到就係哇，點解你點解監製要去都要做創作嗰 part， 就係你點樣可以攞個 balance 啊嘛。係。咁喺知識上面會有少許幫助到嘅，同埋我覺得最緊要就係當個位置唔同咗，亦都好，我會好記得啊，即係請我個老闆會提一樣嘢，就係最緊要好心地咯。做人要好心地。咁而家我可能喺個角色唔同去面對呢一個制度嘅時候，我點樣可以好心地咁樣去做，而唔係喂你改多幾稿嚟啦，編劇你寫字嘅啫嘛，你執多10稿都仲得啩。咁唔係噶嘛，即係人要食飯，點樣可以盡量可以公平地少少咁樣分配啲資源，唔好令到有啲人淨係齋做冇糧出。係，大家都聽到啦 Manny 作為一個好監製嘅心聲，究竟點先可以做到個好監製呢？咁但係嚟緊你都有好多嘅作品都會面世咧，都可以介紹下你嘅之後你會有啲咩作品？因為頭先開場嘅時候都講話，你同鬼好有緣，靈異嘢好有緣咁樣。我都唔知點解。係啦，但係你嚟緊嘅作品係咪都係同靈異有關啊？定係喜劇啊、悲劇啊？係啊，啱啱年頭就同思亞拍咗個雙魂啦，咁佢喺馬來西亞嗰邊拍，咁然之後又啱啱拍完咗一套戲叫《鬼地方》。我都唔知點解，真係好慢，做呢行真係好慢啊！有啲嘢你做開咗，咁所以我好想嚟緊咧就拍少啲鬼片，或者宣傳發行都少啲鬼片。咁所以嚟緊會拍一個喜劇啦，開心少少，唔會關於靈異嘅喜劇噶嘛？好難睇啦，遇到啦。所以有陣時你會明白恒仔點解咁堅持要做翻殭屍啦。有啲嘢你開咗個頭就要繼續做噶啦，咁樣。好多謝晒今日 Manny 上到嚟接受訪問嘅。好，咁希望你前途一片光明啦！咁啊，繼續多啲作品出到嚟面世啊 ！Thank you 晒，拜拜。電影推介，我係電影監製新人 Manny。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一部電影。我想介紹嘅話，真係要諗嘅話咧，咁我會突然之間諗起一套係那年夏天寧靜的海，就係北野武導演嘅。咁其實點解突然間我經常性會諗起呢部戲呢？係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好簡單，同埋好有人性。故事就係講啦，呢個男主角呢係一個聾啞人士，佢倒垃圾嘅啫。咁有一日佢就倒垃圾嘅時候，佢執到一塊爛咗人哋唔愛嘅滑浪板啦。咁跟住執咗翻屋企之後，佢就修補好佢。咁然之後第二日呢，就同佢女朋友亦都係一個聾啞人士啦，就出海咁啊，嘗試自己人生第一次去滑浪，咁啊失敗啦，真係跌跌撞撞咁樣，因為個滑浪板又本身都爛爛地。咁後來呢，佢就覺得佢又好有興趣喎。嗰一次之後，咁佢儲錢，佢想買過另一塊滑浪板。咁但係去到嗰啲滑浪店嗰度呢，因為全部嘢都好貴。咁後來其實個故事就講佢遇上滑浪店嘅老闆啦，又遇上滑浪比賽嘅評審啦。其實當呢個故事一開始前設呢一對聾啞人士嘅 couple 嘅時候，大家都可能會覺得好慘啊，仲要執嗰塊滑浪板，入邊又冇乜對白啊咁樣。但係其實我每一次諗翻起嘅時候，我會覺得如果你睇佢細節嘅時候，你會見到所有人都好有人性。佢女朋友係唔出聲咁樣陪住佢，個
滑浪店嘅老闆，佢第一次係覺得，唉，你都冇錢，你做乜要玩呢啲嘢啫？後來佢覺得佢個老闆會俾嗰個男主角嘅熱情去感動啦，班評審會俾佢感動啦，咁最後嘅 ending 係成日都會令到我好深刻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只係可能我一個好個人嘅喜歡嘅一個作品，因為佢好夠簡單。電影推介，多謝 Mandy 嘅分享，佢今日介紹嘅電影係《那年夏天，寧靜的海》。下個星期土炮電影人再見，拜拜。